你到底想唔想要我有女朋友？做乜嘢咁講嘅？因為咧，我上次講過屋噶嘛。關我想唔想要你有女朋友咩事啊？我冇女朋友，我就會好孤獨。但係咧，我就想做乜嘢就做乜嘢。咁你究竟你自己想唔想要啊？你唔使問我想唔想你要㗎。唔係好想。唔係好想，咁咪按照你自己嘅意願嚟咯。但我中意 play video game，所以咁你咪 play 咯。就算你啊第日有女朋友都可以 play 㗎。佢可能會唔俾我㗎。咁你同佢講啦，同佢商量啦，第日。但係咧，你同爹哋商量嘅，你成日都係你贏。哦，你睇到媽咪成日都贏係咪？係。所以你驚你女朋友都會贏係咪？係，所以咧我就唔可以玩咁多嘅 video game。哦，或者你女朋友聽你話咧，好似爹哋聽媽咪話咁咧。媽咪就係咧，唔係男仔聽女仔嘅咩？你唔係講過男仔聽女仔？我話男仔要遷就女仔啫，我冇話一定要咩都聽晒女仔㗎。邊個啱咪聽邊個咯。但係咧，不過男仔可以 more gentleman 一啲啫嘛。但係有時候我都會出去同我嘅一年級嘅同學玩 video game，我嘅女朋友可能唔俾我。唔俾你出去玩添啊？係啊，因為咧佢可能要等我喺屋企度。要韞住你喺屋企啊？係。你好似已經洞悉晒以後長大咗嘅生活咁嘅。因為我睇到你同埋爹哋。每個人都唔一樣噶嘛，每個 couple 都 different 噶嘛。但係你生出我嘅喎。咁你中唔中意爹哋聽媽咪話啫？中意啊。點解？可能咧你聽我嘅話，爹哋聽你嘅話，即係話爹哋聽我嘅話咯。乾杯啦！乾杯。